喂，Hello，阿希，Hello，咁有一個 inquiry 喎，咁啊問下你啊，真係要，因為咧，即係我都知道你做好多關於即係 ADHD 嗰方面嘅研究。嗯，有一個媽媽咧就問我哋喎，因為咧佢嘅小朋友咧就發現咧好似有一啲 ADHD 嘅即係嘅 symptoms 啦咁樣，咁係就有啲疑惑啦，即係其實使唔使帶小朋友去做一個即係咁正式嘅評估啦，一個我哋叫做 assessment 啦嚇。咁因為我嗯哼聽過可能會問好多唔同嘅意見，有啲人就話唔使理住嘅，咁啊等佢大嗯大咁樣。咁有啲係人咧就會俾意見，就覺得唔係喎，要越早處理就越好喎，咁樣。咁以你嗯嘅專業意見係即係點樣可以即係 advise 呢個媽媽咧？其實呢一個問題係好多人都會問嘅，無論係家長係為咗自己小朋友問啦，定係其實大人自己都想做一啲關於ADHD 嘅評估。咁幾時先至要去做一個咁嘅評估咧？其實我哋通常會建議去睇幾樣嘢嘅，究竟即係個小朋友啦，究竟佢嘅專注力不足，又或者佢嘅分心咧，有冇影響到佢日常生活嘅？咁講緊嘅日常生活係包括佢嘅學習方面啦，OK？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嘅情緒方面啦。第三樣嘢咧就係社交，即係就算識朋友方面咧，其實專注力不足嘅小朋友都會比較遇到困難多少少嘅。OK，咁第四樣嘢咧就係屋企啦，屋企裏邊究竟佢哋嘅專注力不足，或者佢哋嘅分心，會唔會影響到令到父母好勞氣咧？父母都成日同佢哋開始關係都開始破裂起，咁所以當我哋通常見到小朋友係有影響到至少有兩個 area，OK，喺呢四個 area 裏邊有兩個 area 咧，其實都已經開始遇到困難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建議去做啲評估嘅。嗯，明白。嗯，咁即係如果真係啦，但係個小朋友嚇去做一個好 formal 嘅 ADHD 嘅評估啦，咁樣。係係。即係其實當中喺個評估裏面，其實係會做啲乜嘢？你可唔可以簡單講下俾我哋知道咧？嗱，評估其實咧就當日評估之前咧，其實都有啲功夫要做嘅。OK，通常咧其實係有啲問卷咧會俾翻家長去填翻啦。咁另外有一份問卷需要係學校嘅老師去填翻嘅。OK，咁呢啲問卷主要嘅作用咧就係去收集多少少唔同嘅環境嘅人嘅觀察啦。咁之後咧，當日嚟到做評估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同家長去做一個好詳細嘅 interview 啦。咁呢個 interview 當中係會收集一啲可能一啲 family background 啦，究竟屋企有冇一啲遺傳嘅因素，我哋可以揾得到啦。有冇已經有一啲 early signs 係可能啲老師都覺得佢錯誤係好定㗎咯喎，但係嗰陣時都話等下啦，等睇佢大個啲先啦咁樣。咁我哋都會去睇下有冇一啲早期發展嘅症狀，我哋可以揾得到嘅。OK，咁另外做完個 interview 之後咧，我哋就會同嗰個接受評估者咧，就會去單對單去做個評估。咁當中其實都會有一啲標準化嘅測試啦。咁去測試翻究竟佢喺可能係一啲聽覺嘅專注力，又或者係視覺嘅專注力方面，其實係有冇影響得到啦。咁我哋都會去睇下究竟佢喺一個比較需要去做重複性比較多啲嘅一啲活動嘅時候，究竟佢嘅專注力維唔維持得到啦？OK，咁我哋會做好多方面嘅呢一方面嘅評估測試，咁最後都會睇翻啲分數同埋各方面嘅資訊，再去落一個層面。咁同埋最終都有一個結果，就係究竟佢個 presentation 究竟係啲乜嘢咧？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喂，ADHD 過度活躍症，我個仔都冇喐嚟喐去，我個仔都冇出位，係咪啊？佢都好靜嘅喎，佢可以自己坐喺度，唔知做啲乜嘅喎，砌 lego 定點樣嘅喎？OK，咁其實專注力不足都有好多唔同嘅 presentation 嘅，咁喺評估過程當中都會去俾家長知道究竟小朋友其實而家係符合邊一種嘅 presentation，邊一種嘅症狀比較影響佢多啲咯咁。
嗯，明白。嗱，我相信嗯，咧，即係如果小朋友咧有呢方面嘅狀況咧，爸爸媽媽都會好擔心嘅。之後有時間嘅話，我哋可以再拍一條片咧，講多啲關於 ADHD 嘅狀況啦。咁如果大家有係，啲咩問題，或者真係好想知多啲嘅話，咁可以留言俾我哋嘅。咁啊，嗯哼，亦都可以去我哋嘅 website 嗰度啦。咁樣了解係啦，下我哋個服務嚇。咁如果嗯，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電郵我哋或者預約啦。咁樣。